我以為呢度有一級上去㗎嘛。玩嘢。有你擒到上咪得咯。你擒啊？咁恐怖，我而家唔敢啊！哇！呢度全部都唔俾人攔，有晒起晒尖釘㗎喎。係啊，跟住擒過去就係啊，幾咁啫。我覺得呢度係嗰邊要起嘅喎，唔係呢度要起嘅嘢。我係佢哋嚟嘅。係咯，佢哋攔住自己屋苑喎，係。呢度中間嚟嗰度唔係麻煩，呢度都唔係。半溝嘅，你唔係你喺成個村莊嚟，即係溝嗰度。你睇上個屋苑嚟㗎佢，嗱咁樣攔法，即係中間俾翻咗兩即係報道員啦，咁就反映佢啲 friend 咯，係 house 嚟嘅，不過咧就個屋苑咁樣，但佢哋即係好似加州花園啊嗰啲咯。不過嗰啲就有埋。我哋唔會俾人落咗嚟㗎，有剩啊，有圍尖尖聲啊，好難行㗎。喂，企到咁咪可以啦，講咩真係難㗎。企就企啲牙閘喎。舉手嚟。哇！嗰邊呢邊都係黐喎，真係。